館都關埋啊，36蚊一位，關咗啦，上樓上飲茶啦。2樓。係啊，3樓飲茶啦，仲有精力走去周圍遊玩，好開心啊！咁啊，平時未嚟飲啊，喺新聞講啊，自助機買豬肉已經覺得好新潮，依家咧係買餸都有快遞啊！前邊呢度咧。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嘅係洲門啊！突然間發現有呢啲嘢喎，喂，睇下，又揾翻份好工啦，睇先。嗱，營養師18至40唔啱我，呢個係6到8千，係嘛？呢個我識做啦，呢個可以做啊。嗱，呢個又唔得啦，河南3到5千，20至30咁啊又走得啦。呢45勉強仲可以僅限女性，又冇我份，但係工資都唔低喎，有啲嚇英語翻譯兼嘛，我英語唔得，唔好意思啊，冇辦法，月休2天啊，哇！月休2天，1000到滿1年有社保啊？佢識唔識勞動法㗎？大佬1000到5000一個月啊，咁大跨度嘅？唔係4000，你寫錯睇錯咗，嗰個1點第一條。哇，好多嘅都係一啲我講下賣青春飯嘅工啦嚇，都係應該喺呢度附近嘅。滿1年有社保，滿1年唔得嘅。呢度咧係嗰啲街道搞嗰啲人力市場嚟嘅，咁佢哋咧可能冇篩選過呢個人士，唔知係點啦嚇，就都。幾多選擇啦嚇，係啦，嗱呢啲咧就係就業市場，而家就千祈唔好講話就業形勢好惡劣啊，咁多地方要請人係咪先？咁至於你講到工資有冇話好高咁睇你嘅，你覺得唔高8000都少㗎係咪先？咁你覺得可以嘅落得到腳嘅4000至5000平地慳地都有工做啊係咪先？你要求15000咁睇你考到咩咯？你有註冊會計師咁啊3萬都俾你添係嘛？你幫老細賺到錢，唔係你幫老細賺到錢做 sales 嘅，你話幾多都得。你幫佢賺100萬，俾20萬你幾閒嘅，就係咁啫嘛。不過咧有啲咧同勞動法都有抵觸喎嚇，1年先買社保係唔得嘅嚇。好，我哋唔好講呢啲啦，我哋去食嘢。講下具體位置啊，對面咧就係富力嘅一個童裝批發市場啦。咁喺鏡頭呢個方向咧，啲車一直去咧就可以去到中山北啊，其實呢度都已經係算中山北㗎啦，就可以去到潭尾島嗰個方向咯。咁呢度咧地鐵站唔係巴士站咧就叫石路基站。咁呢條路咧好多地方都係賣童裝，呢一部分已經少咗㗎啦，以前仲多啊。咁冇咗童裝，啲生意即係肯定係會不斷轉型㗎啦嚇。咁所以咧有啲又變咗寵物醫院啦，有啲就食快餐啦，有啲係華夏銀行啦，咁賣下呢啲永遠都係打折促銷，最後幾天嘅床上用品鋪頭啦，咁咯。咁我哋咧就計劃去前邊嗰度，大概呢個位置嗰度食晚飯嘅，咪應該都係飲茶㗎啦。日飲茶我已經拍咗好多日飲茶啦嚇。點解咧？真係冇胃口啊！可以同大家講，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廣州遊玩咧，如果夏天嘅話，尤其如果係中午飯，因為真係秋天先翻嚟啦。大家睇下我哋就知啦，真係冇胃口，成身汗。死咁落雨啊！係啊，唉。到7、8月啊，熱鬼呢度。係啊，到而家咧係熱到曉飛啊！可以講啊，仲要未到最熱嘅時候啊！馬來西亞都係咁熱嘅啫，係啊！呢條路咧嗱，除咗呢啲賣衫，呢樣有星巴克嘅喎。通常我哋去到外邊一啲地方啊，判斷嗰度係咪商業中心咧，即係譬如河源咁先算啦。上次第一件事我揾星巴克，我就知道嗰個商場究竟旺唔旺嘅，因為佢哋唔係傻仔嚟啊嘛，佢哋冇咁蠢啊嘛，亦都好少會係做加盟嘅，通常都係直營多嘅。嗱呢度就有一間啦，呢度隔離仲有糖水食喎，韻姐甜品，都幾多人喎。嗱天氣一熱，呢啲鋪頭就好生意啊，睇就想食啦。仲有銀行啊各種啦，如果喺前邊嗰度入去咧，
就可以去得到南岸嘅，咁啊一路行入去咧就裝飾批發市場嗰部分咯。咁再行咧就可以去到黃沙大道，不過嗰邊係會幾難行嘅。熱天咧啲奶茶鋪好生意，我都唔係喎，我以為呢班人排隊係奶茶鋪添，不是不是。平時好少會行馬路嘅呢邊嘅，通常都係行對面居多嘅。對面斜對面咧，藍藍地色嗰棟建築物樓上咧，就係我哋之前曾經去過官祿茶居嗰度啦。咁啊，我哋食嘢咧就要喺呢度咯。嗱呢個粵喜家宴。嗰度寫住3樓啊，全天茶市就係呢度啦，就揾個地方坐下涼下冷氣咁簡單嘅啫。呢度仲有素食館，我唔食素食啦，2樓係素食。嗱，早茶5.8，下午茶4.8，中廚晚飯市7.8。下午茶就可以係4.8啦嘛，係嘛？打折飲茶係啊，都多嘢食喎。嗱，又呢啲係特價嚟㗎，唔會再有特價㗎啦。撈麵都幾好啊，土雞蛋腸粉。呢啲係朝頭早每日嘅特價嚟嘅，咁啊再嚟咧，啱先我哋咪睇過招聘嘅，呢度又係樓上嘅招聘咯。樓面主管數名5000起1個月，全菜部長4500都唔平。係啊，有餐起碼飯錢都包埋咗，呢啲肯定包㗎啦，係咪先？有乜理由唔包？食館都關埋啊，36蚊一位，關咗啦，上樓上飲茶啦。2樓。係啊，3樓飲茶啦，36蚊都已經做唔掂㗎噃，上次我後尾又變到29啊，呢度寫住都係堅持唔落去啦。上嚟嘅時候見到有個阿姨都係上嚟想食素食嘅，可惜關咗門。我哋咧就嚟呢度飲茶食飯啦，都係食點心多㗎啦，都係食嗰幾味㗎啦。最緊要有個地方坐下舒服下嘅啫。同上一集一樣，我哋都講過啦，嗰啲叔叔阿姨咧。退休人士咧，你估佢哋唔識食咩？呢啲你話味道點啊？見仁見智啦。但係咧，如果講坐得舒服咧，就最緊要㗎啦。咁啊，環境都可以啦，唔算話新裝修過嗰種咯。燈光冇琴日嗰度咁光猛。已經揾到座位啊！好多叔叔阿姨咧都趁住晚市時段嘅優惠啊，過嚟呢度食啲好嘢。咁啊，其實正如先頭所講，味道如何唔重要啊，最緊要咧有個冷氣坐下舒服啲咁解嘅啫。最緊要冷氣夠，係啊！我哋揀咗個冷氣位好勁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晚食點心啦。先頭所講呢度除咗點餸啊，仲有點心喎。咁啊，除咗點心啊，又有點餸喎。今日咧，我哋咧係食點心嘅。咁啊，點心啊唔多講啦，都係嗰幾味嘅啫啊。嗱，睇下點餸有咩食啊？鮑魚仔10蚊8，蝦羅氏蝦98，基圍蝦68，多寶魚108。點餸咁樣嘅喎嚇。過嚟呢邊咧就係特價菜啦。咁啊，今日係星期5，如果係點餸係有19蚊8蝦米粉絲煲，咁啊可以㗎啦嚇。仲有雲南雜菇爆爽肉、涼瓜牛肉，咁都係20蚊左右嘅價格啦。呢個咧就大餐牌，窗邊茶位係7蚊。我哋而家坐緊呢個普通茶咧，應該係6蚊。咁咧就原來佢都有好多分店嘅喎。東滘北路又有分店啦。我大概知邊度啦。我哋曾經經過嘅。係啦，呢度中山8分店，東滘南又有分店嘅喎。咁啊，佢都係紮根於芳村啊，白雲咁嘅喎嚇。咩食啊？燒鵝68，乳鴿38，合理嘅價錢。無骨酸菜魚68，同有呢個得意喎，四季豆梅菜炒叉燒，葱油豬手，都幾特別咧，佢哋啲菜式。脆皮咕嚕肉拼炸雲吞，或者呢個叫做鹿茸菌鮮蝦啫水魚，花肉 XO 醬
生菜花，都幾多嘢食噶嘛。佢呢個啊長豆角黃豆醬煮嘅，再嚟仲有呢啲小菜啦，韭黃炒蛋33合理啊，仲有鵝掌翼48合理啊，幾好。頭咧我入嚟嘅時候咧，見到咧好多街坊咧都係飲茶食點心居多嘅，但係咧都有少量係點餸嘅。嗱，我落好單啦，咁啊呢個咧就係未打折嘅金額嚟嘅。咁啊嗱，23蚊，如果打埋折就半價啦，半價其實都唔止㗎。咁啊蝦餃皇譬如話半價咪13咯，12蚊幾咁多，咁啊性價比好高㗎啦。我哋原先係叫咗5樣嘢食嘅，咁後尾有啲冇，咁啊冇辦法啦。今日咧因為天氣熱啊，平時叫開嗰啲都唔叫啦嚇，要個冰榴蓮要咗一個，仲有大油條啦，大油條冇叫到。雞蛋啦，呢邊啊都係普遍我哋會見到嗰啲點心嚟㗎啦。有考慮過牛仔骨嘅，不過諗下都係要翻鳳爪算咯。咁啊，我原先想要腐皮卷嘅，咁啊睇見下邊呢個陳村粉，又想要諗下啊，就點解排骨咧又好似唔係好夾喎，好矛盾嘅。因為啲價錢平咧，自然係考慮又多嘅。你諗到啊，都要食啲主食嘅喎，咁啊不如要個雲吞麵啦，諗下雲吞麵又變成個牛腩粉啦，幾多講明嚇。我哋等嘢食，呢個餐廳叫做粵喜家宴，咁咧離最近嘅地鐵站應該係陳家祠嘅。嗱喺呢度，如果行路去陳家祠地鐵站 A 出口12分鐘就到嘅，好好行嘅條路。佢沿住中山8路行到中山7路，咁送上嚟嘅就係鳳爪啦，蒸得幾好喎。咁啊打完折咧，我哋啱先已經計過啦，大概係11蚊左右，應該係不到11蚊嘅，蒸得幾好喎，係嘛？下邊啲花生，好中意食鳳爪，好吸引我。蒸起身如何咧？咁我試隻細細地嘅，唔差，對得起呢個價錢。你話好唔好過我食過最好嗰啲？咁一定係好唔過嘅。啲醬汁就鹹咗啲啲咁多，僅此而已；油多咗啲啲咁多，僅此而已嘅啫，又冇乜可以挑剔㗎啦。但係如果你一考慮埋個價錢咧，咁就可以。不過嗰個女中意食，留翻俾佢。接落嚟咧送上嚟咧就係呢個。呢個係榴蓮雪三包啊，甜嘅。我食埋個鳳爪先嚇，佢炸得唔算話爛晒嗰種咯。好多街坊咧，可能係2點鐘坐到依家。我幾啱先坐。繼續坐落去都得㗎。呢個餐廳2個人㗎。環境係幾大嘅，即係見到仲後邊嗰2個叔樓係咪？唔係，2個人食30蚊啊！哇，咁咪一人一籠咁樣坐啫喎嚇。應該怕食唔到好多嘢啫。咁啊係，又食唔得多呢啲天氣。咁你好貴過喺度嘅。嗱，雲吞麵茶位6蚊，加個雲吞麵打埋折咁係差唔多㗎啦。你去間雲吞麵鋪好食啲嘅，但係就冇坐咁舒服咯。咁你2個人30零蚊咁樣。嘆杯茶咁幾好。到嚟試下呢個啦，不如。呢個咁啊，你話係咪預製肯定嘅啦？唔通一早唔通啱先整咩？係咪？要留翻俾個女嘅，應該要啊，留一個啊。我食1粒，一人1粒，係嘛？2公食2粒。1粒夠。哇！白雪雪咁嘅喎，幾大粒嘅都，同埋感覺到裏邊都幾聚手咯。榴蓮啦，奶油加榴蓮餡啊。奶油榴蓮啊。外皮又唔算話好厚嘅。佢唔算雪得好凍嗰種咯，食起身個榴蓮味都幾濃郁。冇榴蓮味我嗰個。我有啊。而家。好濃啊嚇！嗰個冇咧？佢冇榴蓮，佢係肉嚟嘅，佢就唔係攪碎咗嗰啲混落去個奶油嗰度嗰種啦。我食到好多喎榴蓮，唔知得榴蓮仲幾好味添喎，搞到又想食榴蓮添，搞到又想去馬來西亞添。我哋幾時去馬來西亞？7月份，7月份喺呢度咧，我想借呢個機會問下觀眾，喺馬來西亞觀眾其實7月份會唔會好熱咧？熱唔熱過廣州？好難講，熱唔過廣州。我哋應該係吉隆坡呢個時候蝦餃亦都送埋嚟啦，都有4粒嘅噃，原來錢啊原價26，即係打完折就12蚊幾，13蚊不到嗰種咯。幾好啊嚇，夠平啊！有一隻散開咗，啲皮都黐住嘅。都有汁喎，都有汁啊！
試下。咁樣嘅。少少爆啦，正常啊，10零蚊4粒。聽見嗰個經理咧，我諗應該係經理啦嚇。炒菜打7折，即係原價炒菜7折，咁啊幾好喎。啊，7折就好啊。7折都算。性價比好高啊！我繼續食蝦餃，幾好食喎蝦餃。佢係屬於厚皮嗰種嘅，包得住裏邊嗰啲蝦，有蝦有汁，幾好喎！啲蝦仲要裏邊嗰啲餡料整得幾好味添喎，啲蝦又夠彈牙，又有汁水，嗰啲湯汁，又唔會話落啲芹菜落去，唔錯。好多嗰啲退休工人啊阿姨咧嚟到呢度做咩啊？面呢幾位咧就喺度討論緊去旅行。我聽到落山大佛4個字，呢一輩退休開心咯。係呢一輩退休開心。工資又夠使之餘，仲有得去吃喝玩樂。我哋呢輩退休啊唔得啦。同埋咧有一樣好緊要嘅咧，工資高唔高嗰啲都係次要嘅，最緊要佢哋後生退休。50係咪？50就退休啦，我都即係如果擺喺我身上咧，我再過多幾年就退休。如果好似佢哋咁啊，你哋嗰輩係冇失業。係啊，而家佢哋冇失業。下崗，下完崗之後機會又多。係啊，萬一唔好彩下崗，咁你肯搏嘅，我身邊都有長輩都係咁啊，你肯搏嘅。咁咪做啲小生意，發咗添啦，還命。係啊，仲比啊翻工多。仲好翻工，你話哎呀，我都仲有幾年就攞退休金啦，唔搏啦，咁咪喺屋企養好個身體，俾埋下底褲，等攞退休金又得。係啊，咁啊做下小生意啊，去賣下嗰啲大笪地嘅老婆講啊，賣下啲牛仔褲啊。有個佢老公買。萬幾蚊一個月啊！嗰時工資先千幾蚊啫嘛，佢已經萬。嗱，佢講緊話，以前有個相熟嘅長輩啦嚇，下崗去大笪地賣牛仔褲，一個月執萬幾蚊。其他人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咧，大概就係我哋啱出嚟做嘢嗰個年份啫。千零蚊好巴閉嘅，千零蚊已經好叻㗎啦！喺同學裏邊，係啊，咁佢萬幾啊咁啊，嗰陣執到啲錢咁啊，買咗屋，最開心就係咁，係嘛？跟住下崗仲有筆錢俾你㗎喎。係啊，跟住咧就冇幾耐又退休啦。退休之後退休又有啦。咁如果你仲後生，你可以繼續你嘅生意，繼續又有靚退休金，幾好喎，係咪？我哋呢輩就最弊一樣嘅咧，就唔知幾時退得到休，知工資幾多，而家講唔埋嘅。不過睇怕都唔會高啊，講退休工資啊嚇。你咧仲有精力走去周圍遊玩，好開心啊！咁啊，平時咪嚟飲下茶咯。好似先頭我哋睇見嗰啲招聘咧，其實算工資比較高㗎啦，已經係佢工時都係好長㗎。咁同埋譬如好似啱先咁，我哋睇見嗰個翻譯英語翻譯應該要做外貿嘅，4000至5000係咪？4000蚊嘅英語翻譯。唉，讀幾多書先至做得到啊？要。係啊。即係你要可以同一個洋人溝通到，咁你唔係講到莎士比亞咁準嘅，講到英國倫敦口音咁準，咁你起碼講得通啊！你字低都要落。係咯。級你都要落咗幾多功夫咯？係啊，熬咗好多晚，千軍萬馬跑出嚟，4000至5000，月休2日，仲要1年之後先買社保。後送上嚟咧牛腩豬腸粉啦嚇。咁最起碼我冇見到一汪油，咁啊下邊係好多醬汁嘅，個鑊肯定熱㗎啦。我仲諗下佢係咪咁嘅？佢啲腸粉應該係我哋成日見到嗰啲優粉嚟㗎啦。咁啊都有唔少牛腩嘅，幾錢話呢個？原價23啫喎，仲平過個蝦餃。我講原價，打埋折10幾蚊，你想點啊？係嘛？冇咁多要求啊。冇咁多要求啊！即係你話佢係咪做到好好咁？我都可以挑得到好多毛病出嚟啦。講真嘅，咁但係你考慮埋價錢咁嘅冷氣嗱，雖然佢係用優粉喎，但係咧都唔係話擺咗好耐嘅話，係咪都可以？醬牛腩個粉又真係幾好嘅，我對個粉要求好高啊！對呢啲粉，考慮埋價錢嘅前提之下咧，可以啊。佢唔係一汪油，我第一件事最怕一汪油。
第二就係啲粉唔新鮮，有啲用優粉嘅咧，用完之後咧係會有一陣怪味嘅，我食唔出嚇。咁同埋啲牛腩都可以嘅，夠呢啲係嘛，又夠瘦。有啲用得太肥咧，加個熱之後咧，會出咗好多油咧，咁浸熱，哇！你冇晒食肉嘅，鹽下嘅。同埋個煲咧，呢個仲係熱㗎，而家我都唔敢掂。我哋食飽飽最終埋單，大家睇下呢個數，57蚊6毫，咁啊打咗仲低過5折㗎嚇。咁啊茶位係唔打折㗎啦。咁啊咧靚女啊靚仔啊咁啊過嚟呢度打下躉啊，同啲老友傾下偈，幾開心。我哋食飽飽咧，由附近行下，而家早啊6點半都未夠，天氣熱係咁㗎啦嚇。最緊要揾個地方坐下。涼下冷氣咁嘅啫，天仲好光啊！但係半個鐘頭之後都仲係咁光啊！啊，冇咁熱啦！冇咁熱啦，啱先熱到幾凄涼啊！依家咧就涼爽啲，同埋有風啊！到8月底9月初咧就最難頂嗰個時候啦，就真係企喺路邊等過斑馬線咧，嗰度係冇遮嘅咧，又好難頂嘅。附近好多嘢食嘅，嗱而家即刻點俾大家睇下，飲茶啫，我淨係講呢度有一間。再往前行少少，喺醫院斜對面有間點心王子，嗰度咧仲有一廳曲嘅添。嚟仲有呢度啦，又有飲茶食飯啦。再往前行少少呢個位置呢度睇唔到啊，又有飯店茶樓嘅。大學生一畢業就失業，一畢業就失業啦，50%嘅就業率都冇，得個40%。搞到要啱先我哋睇嗰啲咁樣去咁樣去請人。去做翻譯喎，哎呀，真係路又多咯，因為人工平啊嘛。人工平，廣州就係呢個喺大灣區或者講啦，喺國內咧所謂嘅4大城市裏邊咧，我算你成都嗰啲都計埋啦。佢又話咩就嚟過你廣州啊，咩杭州都計埋啦。我計埋嗰啲咧，其實廣州工資係好低嘅，生活成本係好低嘅。你平到住城中村500蚊一個月又有。得㗎，係啊，一樣有，咁而家冇300都有，哇！啲話東莞嗰邊。唔係啊，我講廣州咁至於你話食嘢咁樣平到嗱，就算先頭坐住喺嗰度咧，先頭嗰個阿叔食15蚊都得㗎，就係唯獨係停車好貴嘅廣州。住嘅話咧，其實如果你唔係因為細路仔要讀書學位房咧，其實係幾貴、幾平嘅。其他咧就有學位房就梗係貴啦。大超市啊，呢個華潤萬家做咗好多年嘅。咁啊，呢一棟樓咧又係其中一個喺附近比較好嘅樓盤嚟㗎。不過要賣到6萬幾蚊一平方米，好似係二手喎，講緊係。咁啊，再嚟啊，呢度有好多嘢食啊，大家樂啦。最爽就係退休工人啦。最爽退休嗰啲有地方住。你睇下，有茶樓入邊全部都係退休嗰啲咧，幾鬼正。哇！喺度聞到仲好香添，邊又有喺疫情嗰陣開嗰啲鋪頭啊、餐廳啦，喜粵乜嘢一睇自己食粵菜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大把啦，係啦。我睇下有冇人。好少嚟商場行㗎嚇，我講喺廣州市區。咁咧依家咧嚟商場行下呢個咩？哦嗱，而家嗰啲電視機平啊，呢個仲要係三星7999仲唔平啊？以前10幾萬啊，係嘛？啊，你未見過10幾萬嗰陣啊？嗰啲樓價咧就3000蚊，但係咧電視機咧，譬如話有啲Sony 嗰啲牌子啊，嗰啲咩Pavia 好似叫我都唔識點串啊，唔知係咪咁讀啊？10幾萬啊，夠膽買，係啊，成間屋咁貴啊！咁啊，啲電視就平咗好多，手機就平咗好多啦。以前啊，啱啱開始咧要買手機，我讀大學嗰陣啊，哇，成年工資啊夠膽，依家一個星期都可以買得到咁滯啊！嗱，咁你4000蚊工資，一部手機999、699都有啊！咁以前同而家比冇得比嘅。哦，呢度仲有呢個。又話通縮㗎，點解？係好多嘢平咗啊！雞蛋平得多啊，40% 喎平咗。骨頭12，青瓜青瓜2蚊喎。哦，買啲青瓜。咁咧又喺頻道後邊留言留言區問我，點解我哋成日買青瓜？究竟係咪有好多方法煮嚟食？其實得一個方法嘅，就係生食。因為我哋平時外出食嘢多咧，即係食翻啲蔬菜會比較好啊。青瓜咧
就係鋼料酸。呢個超市咧都算大啦，其實咧喺廣州老城區咧，呢個真係算數一數二，我夠膽講，真係數一數二啊！中華廣場仲有，但係中華廣場上邊嘅超市我感覺都好似冇呢個大。你話再問我仲有邊度有咁大嘅超市，我真係要諗好耐先諗得到咯。咧新開啲商場啊，裏邊啲超市啊，都係好細間嘅，好似有咁大咧。嗰陣咧同佢結婚嘅時候啊，個女都仲未出世，有時候咧要買啲油啊，翻去俾外母噶嘛。因為呢度中山八過去好近嘅啫嘛，咁咧有時候都試過有一兩次喺呢度買嘅，因為喺呢度樓下跟住坐巴士就翻到去嗰陣，車牌都未有，唔好講話車啦嚇。會變化咗咁多咧，有好多嘢平咗，亦都有好多嘢貴咗嘅。啲電視機咁啦，以前就好貴，依家好平啦。以前好平嘅屋啦，而家就貴到嚇死人啦啊！以前係可能真係慳慳地一家人一個月工資可以買到一個平方，依家咧就除非啲工資好高啦嚇，或者兩公婆一個月工資可以買到一個平方，依家冇可能㗎啦。唔係啊，市中心唔得㗎啦，係。咁但係以前咧，譬如話手機就好平嘅，係咪？咁啊依家唔係以前手機好貴嘅，而家咪好平啦。以前咧車就好貴嘅，隨隨便便10零萬，哇邊度得到啊？依家如果二手車，我啱先睇過啦，唔好講新嗰啲啊，二手車啱先咧我望過幾眼啦嚇，3、4年車齡，10萬公里都未開到，Polo 即係福士嘅車啦，4萬幾蚊咋？2000啊嘛。2000唔講，嗰啲撞過爛到甩頭甩骨嗰啲唔講。唔好理開到。咁啊係開到，係啊，平至2000都有。又或者即使係新車都好咧，而家好多譬如話B 字頭嗰個牌子嗰啲咧，8萬幾蚊咋。咁你話啊，如果係住得遠，買部車咁咪就減翻嗰個住屋嘅成本咯，係咪？你喺市中心買電車咁盛行咧，有一個因素咧就係喺國內好多地方，包括廣州亦都係最明顯㗎啦，就係限行啊。因為咧純電嘅汽車咧，或者混合動力嘅汽車咧，佢係有節能牌照，你只要去申請就得㗎啦，基本上都批嘅。我未聽講過話唔批嚇，而且一個人係可以擁有好多部。但係如果燃油車嘅話咧，就麻煩啦嚇，又要等指標啦，又一係咪拍牌買啦，譬如好多花神嘅。咁所以點解而家啲車平咗咁多啫？就係一來國家俾啲政策啦，第二咧始終嗰啲技術含量係冇咁多㗎。好老實講啦嚇，因為譬如話佢剎車啊各種咧，如果去到極速嘅時候咧，係同燃油車係冇辦法對比到嘅。咁但係使用成本就真平啦。平均譬如話，如果係一個燃油車咁計啦嚇，你以而家呢個油價咧，都要差唔多1蚊咁滯。你好叻開得8毫已經係好極限㗎啦，1公里嚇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用純電咁計咧，我哋細嗰部車仔咧，喺好極限係可以開到1毫至1公里㗎。咁啊睇你去邊度充電咯。即使唔係都好，毫半至1公里。咁所以點解願意買架電車就係咁解啫嘛。買呢啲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呢啲好食。我覺得佢啱先嗰度有嗰隻散嗰隻嗰啲餅，散嘅燒餅啊，呢隻咯，呢個青菜包好食嘅。前呢啲超市啊，去到星期5晏晝啊，好熱鬧㗎。咁而家咧，因為有網購啊，咁所以咧好多嘢平咗。咁但係咧，換言之，會取代而嚟嘅咧，就係超市係堅持唔到落去啦。呢一間咧堅持到真係好難得㗎啦嚇。連少少去到西門口都仲有一間華潤萬家，係咪華潤萬家我唔記得啦，但係就紅色牌嘅，都係好大嘅。冇啦，我真係唔記得再喺邊度有咁大超市。州嗰啲唔計啊，嗰啲係唔算市區，嗰啲係要揸車去。你喺呢度其實都算多人㗎咯，但係你話同以前鼎盛時期對比，咁梗係爭好遠咯。個個都係上網買㗎嘛，係咪？應該都唔係嗰啲削皮嗰啲啦，我睇佢都。打完折35蚊啫喎，而家60㗎喎。35蚊咋，成隻雞喎。呢個係泥焗雞啊，或者有呢啲小龍蝦啊、花螺啊，
豬手喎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豬耳仔啊，個雞啊，好多嘢買喎，全部包好晒嘅，9蚊9大雞髀，又有腸仔。細個咧睇新聞講啊，自助機買豬肉已經覺得好新潮。依家咧係買餸都有快遞啊！前邊呢度咧就係快遞佢哋提貨點啊。好多人咧上網啊，手機撳完咯，咁咪送貨咯。因為咧大牌子啊信得過就唔怕，佢話攞啲質量唔好嘅，而且咁樣撳得嗰啲人咧，佢都冇所謂嘅嚇，就唔似阿姨咁樣要現場過嚟買啊。姨就現場過嚟睇清楚好啲。仲有牛奶啊，全部都係牛奶，好多牌子都有。如果有揸車咧，我哋應該都會買啲。不過而家買少咗好多，因為咧我哋都係上網買去 Sam's Club 嗰度叫佢運過嚟啦。我屋企附近就有嘅。咩酸牛奶啊？多買一送一喎，呢個係發酵用，我以前成日飲嘅，買一送一咋，12蚊啊！咁同埋咧喺中山八呢度附近啊，其實好多外國人喺度做生意嘅。哦，豬肉粽外省嘅。外省嘅。係啊，14蚊9毫咯，係嘛？哎呦，而家就全部都打折啦！哇，全部都得㗎。加滿了鮮奶9.99塊9.99塊9，加滿了鮮奶9塊9。來看一下切格的椰子沙拉豬肉湯粉啦。我哋睇下細瓜話一盒盒咁樣賣㗎喎，嚇，40蚊一個呢啲，隻哈密瓜都已經有啦。乜我隔離呢啲平啲，20蚊，你呢個係嘛？哈密瓜。係。哈密瓜就30蚊唔到有一隻咯，開咗一半25號蜜瓜，海南蜜瓜。你要買嗰啲新疆先靚㗎。新疆蜜瓜先靚嘅。佢嚟咧最熱鬧，梗係賣榴蓮嘅地方啦，全部都係人。99蚊一個，呢個就現場最熱鬧就係呢度啦。呢邊就20蚊一斤。泰國榴蓮，榴蓮係一種開盲盒嘅刺激感喎，買中咗啦，咁啊，好開心啦！買唔中喎，咁咪開心下啦。哇！呢個超市真係大啊，好似咧行極都行唔到得出去咁喎。呢度係賣米嘅，一袋袋米咁樣擺到。以前咧冇揸車嗰陣啊，要買米翻去俾阿外母大人咧，咁咪由呢度托咯，一托落樓下，跟住咧上巴士。嗰陣嗰部巴士咧，我最記得嘅嗰陣個女好似試過有一次啊，都仲未出世定唔知點啊，哇！逼到不得之了。咁啊而家咧就唔同啦，而家個個咧一唔係揸車，一唔係電動自行車。其實咧我都好耐未試過坐巴士咧係會出現逼嗰種情況嘅，地鐵就有。時代唔同咗咯。我哋打算買牙膏，唔平喎，7.5折，係啊，18蚊9一支喎。嗰個係咩牌子啊？未聽過，揀啲平啊！我哋要小蘇打，整到好似獅王嗰個都唔差喎，嚇，日本牌子嚟嘅喎。咁買支咯。係，試下啦，我哋仲要睇埋幾多克先至，梗係咁買啦。呢3支就太多啦。上邊呢個係幾多克啊？呢個細，呢個係睇唔到幾多克，140克，都係140克嘅呢個牌子。我咧呢個商場仲好勁嘅，即係我唔係話要買呢個啊，我而家睇緊呢個牌子嘅充電寶啊。咁咧，如果你話啊，我想喺線下店睇下喎，睇下實體啊，會唔會好大啊？咁咧就喺呢度就可以睇得到㗎啦。啊，京東電腦啊，華潤萬家、荔灣店咪就喺樓下啦，係咪先？好方便嘅，呢啲大超市咧一定要做埋同電商合作㗎，譬如話整個地方啊，俾京東啊呢啲咩咁俾人睇下啲電器啊，睇賣可能都係上網買嘅，係啊，
咁然之後咧就送貨嗰啲又係啦，時代咧已經變咗好多㗎啦。對食就堅持嘅，但係一樣嘢咧就堅持唔到咧，就係炎夏日啦。平時又話嗰啲快餐店唔好食啊，嗰啲咧，你睇下嗰個阿姨平時你趕佢都唔嚟啦，天氣一熱啦，哇！快啲嚟呢度食。呢度咧應該就算係廣州老城區啦，喺鏡頭一直行過去咧，其實就可以去得到龍津路㗎啦。咁啊對面又有餐廳喎，睇唔睇到？嗰度咩酒家好多，呢度隨隨便便。睇住佢又過幾日又開間新嘅，過幾日又一間新嘅，過幾日又有一間冇咗。但係因為點解佢可以咁啫？就係因為客流量夠啫嘛。客流量夠而係好難以揾工啊！個都走去啊，寧願啊做老闆係嘛？慢慢行過去陳家祠嗰邊坐地鐵翻屋企咯。先頭講嗰個車咧，就唔好講日日有新款啦。我夠膽講月每個星期咧都有新款出㗎，國產嗰啲啊嚇。呢啲咧就燃油車，叫做喺我哋啲後生仔裏邊，如果會買車咧，叫做老餅嘢啦。不過咧有個問題咧，就係燃油車仲要上牌難喎。呢度仲有優大豪酒家喎，又可以喺度食啦。先頭咧我哋喺嗰度食唔到飲唔到茶咧，又可以過嚟呢度，幾誇張兩間啊！上邊係優大豪仔，下邊咧就係寶漢。優大豪仔就係咩咧？就係大三元酒家，係嘛？就係佢啦。哦。所以大三元咁唔同嘅，食情懷啊嘛。大三元咧就唔可以叫大三元，好似叫唔知優士大三元定唔知咩，我唔記得啦。就係咁樣。係啊，喺呢度附近飲食業競爭幾大咩啊？又有價錢唔係大三元，邊個話大三元？佢個老細。係啦，優大豪仔。可以喎嗱。可以啊嚇。$9嗱一隻電飯煲魚㗎。啊。下次試下呢個，冇錯。星期二啊，珍珠雞朝頭早飲茶又得。下次朝頭早過開嚟呢度買餸飲茶都得。優大豪仔即係大三元啦。係啊。下次唔去大三元嚟呢度嚟睇你。長堤大馬路258號，佢嘅全名優大三元，係咪？我有冇講錯先？你睇下，係咪？下次先啦嚇，下次先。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就可以去得到龍津路市場嘅嗰個方向，我哋成日去嘅。呢條好行啲嘅呢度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中山七路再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陳氏書院，又或者叫陳家祠嘅地方嚟㗎啦。咁其實正確嘅讀法咧，應該叫陳氏書院嘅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其實話説咧，以前係嗰啲人係清朝嘅人啊，要考取功名喎，考狀元、考秀才啊嘛。咁咧喺廣東省咁，梗係嚟廣州考㗎啦，省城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廣東省好多地方當時啊，清朝啊，有好多惡霸搶錢噶嘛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喺路上咧都好艱難嘅行得。嚟到廣州又要揾個地方落腳喎，咁點辦咧？咁咧喺清朝嘅時候啊，有一位陳氏嘅望族咧，就喺呢度整咗個陳氏書院，就專門咧俾嗰啲副省城唔係赴京副省城趕考取功名嘅秀才啦，咁喺度落腳嘅。當時咧就起呢個陳家祠淨係嗰個地咧就已經係用咗2萬幾銀元㗎啦。咁連埋起咧，據說嚟到而家咧要足要差唔多等於而家錢10億咁滯嘅，差唔多啦，係呢個數啦10億都好正常。裏邊嗰啲展品咧係好有特色嘅。佢大多數咧都係廣東省內嘅一啲展品，我哋曾經入去睇過一次嘅。價錢唔夠，好似係10蚊定唔知20蚊嘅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地鐵1號線沿線嚟嘅。喺廣州咧睇呢啲祠堂啊、家祠嗰啲咧，大部分都唔使錢。不過咧有2個要錢。第一個就係沙灣古鎮嗰度何氏嘅
嘅祠堂何家祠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度啦。咁啊其實都唔係好貴嘅，合理啊，嗰度貴好多，呢度平好多。聯票。喺呢度啊，亦都係辦證中心咯，就喺陳家祠隔離啦。咁有好多觀眾咧就講我點解要講陳家祠，唔係講陳家祠。其實咧講嘅祠堂應該係祠嘅，但係咧喺我哋廣東話粵語裏邊咧，通常個尾音係會向上嘅，咁樣先響嘅。咁啊，我自己又習慣咗咁講。其實最正確嘅做法應該係陳家祠先啱嘅。咁但係基於粵語呢一個原則，咁而我咧亦都係喺廣州土生土長講咗40幾年粵語嘅人嚟㗎啦。咁我身邊咧亦都有朋友係咁樣講嘅，就係亦都係基於呢個原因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叫翻陳家祠就唔係陳家祠咁嘅咯。咁你話邊個啱？冇得咁講嘅嚇。係啊，黃沙啱唔啱啊？黃沙都唔啱嘅，係咪？因為個沙係咁樣，所以個黃咪要降翻低個音佢咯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係啊，呢啲係西關口音。我先頭所講嘅陳氏書院陳家祠就係呢度啦。咁啊好方便嘅，前邊就係地鐵站。其實咧喺廣州好多地名都係會咁做㗎嚇。大堂就唔會叫大堂嘅，係咪？老陳係咪？唔會叫老陳，老陳都啱。何姓咁樣，梗係老何啊！你咪老何啊？都得，唔係唔得，得。係啊，姓何啊，何玲啊，佢都啲人都叫佢何玲嗰陣。係咯，河粉嗰個河，咁你話河粉啱唔啱？啱，係啱，係。沙河咁係咪最出名啦？你有冇聽過沙河啊？有，地鐵都有，沙河粉就有啦，因為佢唔係擺最尾啊嘛，係咪？嗱，你會好少聽過沙河粉噶嘛，但係如果用作地名咧，佢個河字擺最尾就會叫沙河啦，向上嘅啊。所以點解我會將呢度讀成陳家祠？其實個原因就係咁嚟嘅，陳家祠都啱嚇，邊個都啱嘅，咧就叫做約定俗成啦。啊，好似咧嗰啲北京人講嘢啊，佢最中意啊，肯定有個叫兒化音噶嘛。咁你話如果按字面計，其實係唔啱嘅。邊有咁樣嘅例子我唔舉啦嚇，但係呢啲咪又係約定俗成咯，係咪？語言都係咁嘅，大家聽得明就得㗎啦嚇。我唔會講陳家祠，你以為喺天河㗎嘛係嘛？而家講陳家祠、陳家祠，你都知道喺呢度。我亦都不厭其煩再同大家講多次啦。前邊如果大家要嚟陳家祠玩嘅話咧，地鐵站 D 出口出嚟，一出嚟就係㗎啦。咁就喺呢度嘅啫。咁喺嗰個地方過去預約嘅，你現場嚟到先預約都冇問題。就算你揸海外護照、海外旅遊證件都冇問題嘅嚇。你過去嗰邊有人會幫得到你，咁最好唔好咁晏嚟啦嚇。呢個地鐵站2條地鐵線路，1號線同8號線。咁啊，可以嚟得到8號線，可以去到沙苑啦，譬如嚇，咁啊去到同德圍啦。咁1號線就唔多講啦，可以去得到廣州東站啦、龍港所啦，即係德政路嗰邊啊，又或者係公園前咧，即係北京路咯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為止啦。我哋又帶大家行咗一輪啦，因為而家天氣終於涼翻少少，7點10分，我哋要翻屋企啦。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 嘅，拜拜。我哋翻到嚟屋企附近啊，呢棟樓咧，我哋通常會叫世貿，全部停晒電喎，幾誇張？上邊都係嘛？成棟樓停晒電啦，得嗰個右上角嗰度開住少少燈，可能係應急嘅。咁同埋呢度仲有廣州酒家㗎喎。廣州酒家。哎呀，咁你冇計啊！嗱，便利店嗰啲啊，關曬啊！係啊，嗱，便利店啊冇曬啊！係咩事啊？唔知啊，電腦故障啩？上次我哋見過一次咪火燭咯，係啊，國企嚟㗎，佢嘅運營商係。咁啊就係啊，廣州啊，珠江實業咯，廣州國企嚟嘅物業公司，廣州嘅物業公司國企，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點解會黑掹掹嘅咧？明明如果約咗上去廣州酒家食飯，咁點辦咧？呢度有疑，但係棟樓咧就係世貿叫做，但係咧實際嘅管理方咧就係珠江實業，好複雜㗎，但係仲有冷氣喎，感覺到係咪？開到好勁咯！係啊，
啊幾個洋人都唔知發生咩事喺度諮詢中。啊，連便利店都關埋門啦，仲諗住嚟買支洋酒飲啊，話冇可能，我啲雪糕咪溶晒啦，真係陰公啊！生意都唔使做咯，冇得做啦，冇得做啦。有冇見過關咗燈嘅7-11啊？停電啊嘛！點解電就停咗，但係嗰啲冷氣同連親仔嘅老細就係咁。寫字樓嗰啲好笑，電梯咁好嘢，好晏落班㗎。但係友誼商場咧，照樣係燈火通明嘅喎。咁中間咧係通過呢條走廊過去嘅。呢度都好多港人住啦。邊啊？呢間呢個酒店係咩？係啊，嗰啲港車成日喺度停㗎。佢有個巴士站喺度啫，係。但係喺度住都唔出奇。咁以香港人嘅精明，未必會住呢度。係。